一連四日的冬日美食節朝早在會展開幕，有參展商以一毫子的食品作招來，不過有市民就覺得整體的優惠比往年少了。何啟玲報導。我們行啦，不用跑，不用跑，衝啊衝啊，跑得快有著數，為的就是排隊購買一毫子龍蝦，每日限量30隻，啖啖肉真材實料，好味。香港地原來真的有金汁的，點解啊？一毫子的龍蝦喎，到咗大約一個鐘嚟，特登嚟食龍蝦嘅。因為咧，上年咧就嗰個反應咧，好非常熱烈，所以咧，我哋今年都係加推優惠嘅，希望益下啲食家啦。呢個就係龍蝦啊嘛，邊個包？呢檔有得試食肉丸。呢檔又有10元鮑魚，1600嗰啲嚟噶嚇，有著數，檔口嚟必出現長長人龍。要掃貨，拖車仔唔少得。仲有個幾月就到農曆新年，唔少人嚟選購年貨。好多嘢行啊，要帶好多錢嚟買嘢，好多嘢買。但亦都有人覺得美食節嘅優惠比往年少。上年比較多啲優惠，因為有得1元抽魚柱咁嗰啲，但係今年好似比較少啲，唔知係咪因為通脹問題？有參展商已經係第3年參與冬日美食節，今年同工展會打對台，為咗吸引顧客，要諗出更多折扣優惠。今日盡量傾啲大特價，好似鮑魚咧係我哋自己場嘅，所以呢個叫我哋叫做菜吉品，自己場嘅喺出邊咧，就算喺我鋪頭咧都賣2800元一斤嘅，今天嚟到鋪頭又1680元。係啊 ，Thank you。參展商咧都出盡奇謀啊！除咗咧係促銷美食之外，仲請嚟日本嘅廚師即席煮俾大家食，增加美食嘅風味。Now 本頻電視記者何海玲報導。